點解你會咁黑仔？點解有人會發達？點解有人一出世就唔使做？點解有錢人會相信風水同埋宗教？運氣點樣先可以加呢？一個泰國人，一個香港人，借助神奇力量助你升官發財，愛情、金錢、名利。南無達薩帕卡瓦多阿拉哈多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因人好，歡迎大家聽眾繼續收聽《因人而異》第127集嘅第一節，我係泰國咩 T？ 係泰國那邊喺度。好啦，又翻嚟我哋嘅熟悉嘅聲音啦。咁啊嗱，上次咧就講咗我哋即係去泰國嘅少少嘅經歷俾大家啦。咁另外咧嗱，咁啊想講下喎，今次咧我想講一啲特別嘅 topic 喎。咁咧，阿咪你知唔知嗱？我問下你先，你有冇研究過泰國啲佛教點解啲師傅會食肉嘅咧？其實咧，因為佛祖即係我哋所講嘅不帝別錄，即係喺嗰個佛經咧，就入邊咧所在就係話咧，見 per you 咩叫見 per you 咧？就係話咧，係咁意食嘅啫，唔係因為我要去知道咩味道、咩味覺、乜嘢係乜乜乜，佢係唔係嘅。見 per you 就係話可以食為咗生存。食完就為生存嘅啫，唔係需要去享受、去品嚐下啲美食。呢啲就係入邊嗰個佛經所講嘅。係啦，咁其實都啱噶啦。咁咧嗱，咁啊點樣想講呢個 topic 咧？咁啊咁啱有位聽眾咧就 PM 咗呢個問題，咁啊去到聽眾 PM 先。聽眾 PM， 真人真事真故事。喂，咩啲？我想問下咧，有好多人信佛，但係佢哋又會食齋喎。但係咧喺泰國有啲高僧啦，但係點解佢哋又會食肉嘅咧？咁即係點解食齋同唔食齋咁？究竟有咩分別㗎？嗱，咁呢位聽眾就係問啦，點解泰國佛教啲和尚咧，咁佢哋會食肉嘅咧？咁樣咁嗱，咁我想答翻啦，就係話，即係佛教裏面咧，其實大多數嘅佛教徒咧都係唔食素嘅喎，可能大家誤會咗啊。咁點解會大多數咧？佢好似話喺泰國啦、緬甸啦、柬埔寨啦、老撾啦、斯里蘭卡啦，咁呢啲國家嘅佛教咧都非常之正統㗎。咁佢哋嘅出家人咧都係唔係，即係佢哋都唔係淨係食齋嘅，佢哋都會食肉㗎。咁都係即係去化緣去陀缽咁樣。咁大家供養佢哋食嘅係啲咩咧？咁入面咧可能會有魚啦，可能會有肉啦。咁呢個咧就唔好誤解啦。咁即係唔好覺得佢食肉咧就唔係佛教，咁唔係咁樣諗嘅。咁其實佢哋喺呢方面咧，佢比我哋更加殊勝啊！咁我哋雖然唔食肉啦，咁但係有啲即係可能佢哋就比較開放啲，咁佢哋就唔會話持住好多嘅戒律咁樣嘅，咁所以佢哋入面咧有呢啲照樣嘅，就係收住阿拉肯，即係中文叫做阿羅漢咁樣啊，咁啊有呢個聖者，咁一代一代咁照住呢個嘅解脫咁樣去做嘅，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可以理解下泰國即係佛教入面咧有啲係鼓吹係食肉嘅喎，反而咁有啲弟子咧可能會問點解即係會食肉啊？咁有啲肉係唔可以食咧？咁正如之前講過啦，咁就係話有啲馬肉啦、人肉啦，人肉就大家可能就唔會食到啦，肯定。咁有啲老虎肉啦，有啲係即係比較另類啲狗肉啊，都唔食得嘅。咁但係豬肉啊、雞肉啊，或者係牛肉啊嗰啲咧都可以食嘅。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咁即係唔好話佢哋如果食肉，
咁佢哋功德係咪會少咗呢？咁當然就唔關事嘅呢樣嘢。咁就算你去食呢個齋，咁係咪話你嘅功德又好呢？咁又唔係嘅。咁所以其實呢個功德係你自己收翻嚟，你自己去塑造一個即係慈善咁樣去做呢個功德俾自己咁樣嘅。咁所以大家留意翻，泰國嘅佛教係可以食肉，係冇影響佢嘅修行嘅。係啦。係啊，我想問下咧，頭先你講開關於佛教嘅嘢啦，其實你又知唔知咧？我哋泰國開光嘅嗰啲日子咧，係點樣計嘅，或者點樣選嘅咧？呢個問題非常之好，即係我都想講好耐嘅啦。咁咧大家可能會喺中國人角度啦，咁佢哋都會擇時辰去，可能去開鋪啦，去做入住宅嘅儀式啦，咁好多即係會擇個吉日。其實泰國都有嘅，特別呢係可能大家唔知喎，鑄造佛牌去做一尊佛牌呢，其實都有一個適當嘅籌備同埋安排嘅時間去做噶。咁呢嗱，大家可能有 concept 就係首先呢，就係收集咗即係做佛牌嘅材料啦，就係收集咗一啲嘅藥草啊、聖土啊呢啲咁嘅原材料去做啦。咁而且呢，佢哋做佛牌嘅安排誦經加持嘅場地呢，亦都即係去深思熟慮去研究過㗎。咁有啲咧就係喺呢個寺廟山頂，或者喺海中央，或者甚至喺墳場嗰度，一啲係千年古蹟嘅古廟咧，亦都係一個加持嘅地方嚟㗎。嗱，咁點解咁泰國人咁着重呢一樣嘢咧？咁就係話想係天時地利人和，樣樣嘢都夾到最好嚟鑄造嗰張佛牌啊！咁大家可能知唔知嗱？阿咪你知唔知啊？你如果即係泰國咧有分上下半橛嘅喎。係啊，因為咧上下半橛咧泰文就叫倁坤倁龍嘅，咁要點樣計法咧？要喺呢一個初一到初八咧就叫倁坤，係啦，即係點解佢倁坤就望下個月亮，個月亮咧就會話俾你聽係坤，就會有上嚟嘅。倁龍即係話你會黑晒睇唔到嘅，其實好容易分嘅啫。咁當然而家就唔同啦，以前係要咁樣睇倁坤，原來月亮升上嚟啦，叫倁坤，倁即係代表個月亮咁解咯。咁倁龍即係話原來今日黑掹掹開始黑落嚟，原來即係嗰個月亮升唔到上去，就叫倁龍就咁解啦。係啦，咁講得冇錯啦。咁同埋咧，即係點解要講下泰國日曆同埋中國日曆嘅咧？咁其實泰國日曆咧，佢哋開光嘅即係所加持嘅食物咧，就係照住泰國日曆嘅計法咁樣噶。咁所以就喺佢哋嘅吉日嚟講咧，咁就係叫做時蝦。有一句口頭禪嘅就係叫時蝦。咁點解咧要揀呢個時蝦嘅吉日去做呢個佛牌咧？咁原來咧有一個特別嘅功能嘅喎，就係刀槍不入嘅功能啊！咁因為泰國嘅師傅相信喺呢一段時間去開光佛牌咧，就係有一啲類似即係會有一啲力量，有一啲嘅靈顯嘅威力咧，去救無數嘅信徒，所以佢特別去強調要呢一個吉日去鑄造呢尊佛牌，所以咧好多人咧都知道呢個吉日係點樣。咁特別咧係星期二同埋星期六嘅時間咧，都係一個鑄造佛牌嘅星期最靈驗嘅。如果你對我哋嘅節目有任何意見，歡迎登入我哋嘅 Facebook Fan Page 緣軒泰國佛牌，緣分嘅緣，張敬軒嘅軒，泰國佛牌。你可以登入我哋嘅網站，同我哋 PM 留言，緊貼我哋。如果你想你把聲喺我哋嘅節目度出現，如果你有靈異故事同改運故事，想同我泰國人Meti分享，歡迎你 WhatsApp 俾我Meti WhatsApp 熱線62352828。各位朋友仔，有冇特別嘅故事想同我泰國人Meti分享？大家而家可以用 WeChat 嚟分享你嘅故事、你嘅經歷，而我嘅 WeChat 就係 Thai Meti THAIMETHEE， 大家盡情分享啦！咁講翻啦，即係其實泰國大部分嘅
日嘅活動咧，即係好多都係容許遊客去，即係去參觀啊，去體驗下泰國嘅感受下泰國嘅文化啦。咁喺呢個1947年嗰陣時開始咧，咁已經改由呢個每年嘅4月1號咧，就為呢個元旦日啊，咁轉咗為公曆呢個1月1號咧，就係泰國嘅新曆啦。咁就沿用到而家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想計翻泰國嘅日曆咧，都可以睇下呢個嘅4月1號就係泰國嘅新曆嘅新嘅開始咁樣計啦。即係我哋嘅新年啦，係啊。咁啊，想講下啦，即係之前咧都有人問過，即係我哋講下啊，點樣可以揀一個日子嚟見到古曼童咧？嗱，我經常成日都教大家咧，就係用嗱，大家都去望下日曆啦。咁每個日曆入邊咧，就會睇到未有個個標誌咧，就係話俾你聽嗰日係佛節。但係我哋係要喺佛節嗰日前一晚，咁即係你過咗12點鐘先係佛節噶嘛。即係如果你計翻上嚟就係應該係咁計啦，就係你嗰一晚做。咁嗰晚就係話咧，其實係鬼門大開嘅。咁所以要喺嗰一晚越夜越好。係啦，咁大家會見到啦，喺個日曆裏面咧，可能你留意到啦，每一個星期會有一日係佛節嘅，係啦，但係邊一日咧，你就要去睇翻個日曆就會睇到。咁你記得係前一晚，即係話你嗰晚就已經係佛節，係啦，前一晚就係可能13或者14，有啲可能14或者15，有次次唔同嘅，咁你要睇翻，多數就會14多啲咯，係啦。咁呢一啲日子就係我成日都教啦，點樣睇古曼就係話咧，放個古曼或者你係佩戴型就放喺手啦，捉住佢啦，然後許個願啦，就話俾佢聽，喂，如果我即係我想即係你當我係媽媽，咁啊就係講喂我想媽媽想知道你存唔存在係啦，咁你話俾我聽你喺咪喺度，咁你就開始打坐，咁你同佢講，如果你喺度，你係令做一啲嘢令到我知道你喺度。係啦，但當你聽到嘅時候，你就冇驚喎，因為你打緊坐嘅時候咧，你容易咧就會叫做咩？嗰啲魂飛魄散，即係容易靈魂出竅啊！係啦。咁呢啲咧係最真實嘅。如果你係發夢見到咧，我個人要覺得唔係邊係真實，呢啲可能自己構思出嚟令到你去發夢。但如果你用呢個方式就係肯定話咧係呢樣嘢係即係唔係呃你嘅，因為你嗰時你要清醒，你唔係瞓覺啊嘛，你打緊坐噶嘛，係啦，你會 feel 到呢啲嘅時候，真係話俾你聽，佢真係喺度嘅，係啦，呢個係可以去參考一下咯。即係咧，有啲人就想即係睇到古曼童佢顯靈出嚟咁樣啊。咁所以阿咪咧就教咗呢個方法咧，就喺呢個嘅時間啦，就去感受下嘅感受啊。記得唔係話親眼見到啊，佢唔會無端端彈出嚟俾你睇到嘅，可能會有啲嘢喐下，有啲風吹下，或者逗下你，或者你好似有啲嘢掂到你咁樣，即係用間接嘅方法嚟提醒我喺度嘅。咁但係就大家唔使驚，如果正統個古曼嘅，佢哋一定唔會害你嘅，係啦。咁之後啦，即係我哋都會講下，可能講關於多啲古曼童嘅資料啦，因為始終即係想大家去了解下古曼童究竟係咩一回事啦。咁另外咧就係即係如果想再去即係嗰個形形色色嘅古曼童都有，好似我哋做 live 嗰陣時都好多人問㗎，即係好多古曼童啊，究竟呢個師傅又點樣咧？咁點樣供蛋啊？點樣供其他嘅有一個叫 P 族嘅，你有冇聽過 P 族嘅古曼童？族唔係族係族，係啦，即係中間有個計嗰啲叫 P 族。係啦，好多形形色色古曼童咁咧，點樣供咧？咁有咩分別咧？咁可能我哋節目之後再公佈翻俾大家咁樣啦，係啦。好啦，咁今次時間差唔多，下次翻嚟再講。而家唔少香港人都會佩戴泰國佛牌，希望藉住佛祖嘅保佑，增強運氣，趨吉避凶。而我哋元軒泰國佛牌，亦都搜羅當地高僧大德所鑄造嘅佛牌。而大家如果有興趣，歡迎大家過嚟銅鑼灣銀座商場25號鋪元軒泰國佛牌睇下啦。好，歡迎大家聽眾繼續收聽《因人而異》第127集嘅第2節，我係泰國咩 T？ 泰國咩喺度？好啦，翻到嚟今集嘅節目啦，咁啊嗱，龍坡啦師傅咁啊嚟香港啦，咁啊介紹下，想今次咧就介紹下好耐冇講嘅泰國聖物，一塊好嘅佛牌，一啲好嘅泰國聖物，都要由師傅開光加持。咩 T 都會去泰國親自搜羅珍貴而且上乘嘅泰國聖物，咩 T 專業推介。
好，咁啊，介紹下呢磚啦。咁呢磚係咩呢？就係龍坡拉師傅喺2560年所開光嘅哈魯曼供奉形嘅。咁哈魯曼啦，咁大家即係因為佢嘅資料都好長，咁我略略講下啦。咁佢係一個猴神嚟嘅。咁猴神啦，咁佢係如果供奉哈魯曼嘅人呢，就係幫助增強你嘅意志、你嘅勇氣。咁所以泰國好多嘅高官啊，或者係嗰啲軍人啊、警察啊，或者司機嘅人呢，都好中意戴哈魯曼嘅。咁佢呢個哈魯曼有咩特色呢？就係龍坡拉師傅佢開光啦。咁佢呢好特別嘅喎。咁佢開光嘅時間呢，又喺呢個嘅星期六嘅凌晨5點同埋下晝嘅5點開光，係一定要指明咗嘅。咁我問個師傅噶啦，咁點解要呢段日子呢？因為佢係龍坡拉佢自己修嗰個法門，佢即係佢知道係呢一個5咧，喺泰國佛教係代表意識啦，係啦，同埋咧係增強即係最好嘅時辰夾住呢尊嘅哈魯曼而嚟開光咁樣嘅，係啦，咁亦都開光咗好耐嘅時間啦，咁所以呢尊哈魯曼咧就即係大尊咁樣，但大家過嚟做法事咧都會見到師傅有尊哈魯曼喺度，就係咁樣嘅，係啦，咁供哈魯曼嘅方式咧都好即係唔係話好困難嘅啫，就係你每日咧就裝9支香，咁啊每日換杯水清水啊，跟住另外咧就係供一啲嘅水果。嗱，水果咧其實就冇話去規定話係啲咩水果嘅，咁但係咧最好就係供呢個嘅香蕉。咁點解咧？因為猴子啊，哈魯曼係猴子，所以佢特別中意香蕉呢個嘅水果嘅。咁可以，咁當然啦，如果真係冇呢個香蕉，可以買啲橙啊、蘋果啊，各樣嘢都得嘅。咁哈魯曼咧，係一個增強意志，即係代表係一個塑造一個叫做見到佢咁啊，代表你意志堅強，咁啊可以去無懼無阻去做任何一啲嘢咁樣。咁有時可能你做嘢攰啊，咁可能你擺一擺哈魯曼會令到你嘅頭腦清晰啲咧，即係增強去做你想做嘅嘢咁樣啦，係啊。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尊哈魯曼師傅所開光2560龍坡拉師傅開光嘅哈魯曼供奉形，係啦。因為哈魯曼多數都係即係嗰陣時係叫咩印度啊，印度入邊嘅一個即係成日都提起佢啦。咁因為佢識飛，所以佢係我覺得嗰陣時係愛嚟打仗嘅。係啦，佢一定會投跑過嚟嘅，因為識飛。係啊，我最記得係佢嗰個即係最，我覺得佢係即係嗰啲即係始終係神嘅領女嚟嘅啦，係啦。咁就係咁啊！嗱，講完啦，嗱咁啊，講下好耐冇講嘅泰國數字玄學啦。咁啊，阿咪有咩分享俾大家？大家知唔知道數字對我哋日常生活有啲咩影響？而喺泰國玄學入邊，數字原來係可以影響一生人嘅運氣。大家又知唔知道？我哋因人而異，全港首創，為大家揭開泰國玄學數字嘅奧秘。係喎，啱啱講起你記得我上一集我都講過係關於即係酒店嘅 number 啦。係。咁我又今次我泰國之後，我就會去探訪好多朋友啦。咁我又留意下佢哋屋企嘅門牌喎。咁原來個門牌咧同 lucky number 原來都扯關係嘅喎。咁係啦，咁我就問佢點解你啲門牌有啲人好得意啊？有啲 number 可能會冇咗，又或者有啲 number 會即係會唔中意。咁我講翻酒店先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酒店咧，永遠都係冇呢一個420號房呢樣嘢。420號房，我諗下先，上次去住睇下先，2606好似冇啊！我嘅印象啦，我人生印象係好似冇420嘅。係啦，有好多間酒店都冇420呢樣嘢，同埋我去住嗰間我都親去睇過，都係冇420間房，佢有419再加一個符號加再加個1。咦？唔通又有啲玄機喺度？係啊，跟住我就喺度諗點解會咁咧？跟住我再回翻我個記憶。嘅嘢就係原來咧420咧原來係唔好 number 嚟嘅，啲酒店咧唔容許用嘅。點解咧？原來咧啲420咧係講緊一啲叫做吸毒房啊。吸毒？係啊。即係即係你意思係咪話你如果住呢間就多數吸毒定係咩啊？因為
嗱420間房咧，無論泰國同埋外國都好啦，佢哋原來咧呢間房啲人咧專嚟吸毒啦，我哋咩吸乜嘢毒咧？盡量我哋食大麻嘅。係咪嗰啲叫做咩啊暗號啊？叫做係啦，咁但如果有啲人咧，譬如間房係佢冇寫40，但係佢寫419，再一個符號加，跟住再1。咁呢啲人咧，就佢個牌咧零舍舍咧，未入門口已經好大個字眼嘅 logo 寫住話，呢個咧就叫做禁止吸毒房啊！哦，你有冇聽過？我呢個真係冇聽過，好新鮮啊！呢個 topic。咁，哇！我想問下，咁如果嗰啲5星級酒店都係冇420㗎，任何一個酒店都冇嘅。係啦，因為咧原來呢個咧係叫國際 local 嚟嘅，原來係，因為咧佢哋咧原來佢哋即係有一個叫做咩咧，有一個力量咧就係420間房咧，基本上我哋吸毒嘅地方嚟嘅。係啦，咁吸咩毒就係食大麻咯。係啦，佢唔係以前你可能會見到禁止吸煙，但呢一間房咧係直情係禁止吸毒啊，寫到明係直情黏個牌喺度咯。即係我見到呢間房我都好驚訝咯，咁又再去即係研究去再揾翻即係有呢一方面嘅圖係啊，如果呢個咧係叫泰文叫做阿騰號房啊，阿騰係啦，即係一啲不解之謎嘅房咯，可以咁講啦，即係佢嗰啲 number 啊，所以咧你留意去外國又好，泰國都好，或者你翻大陸都好，你睇下會唔會有呢啲咁嘅號碼嘅號房喺度？我自己見過幾間都係冇嘅，因為我特登去探索一下其他嗰啲啦，同埋咧420呢啲咁嘅間屋個門牌都係冇嘅喎，佢會跳過去嘅喎。門牌嗰個係啦，同埋都係冇㗎。唔會係咪呢間屋又係吸毒嘅咧？係啊，原來就係因為原來有呢種原因咧，原來好多人都會避免用咗420呢一樣嘢咯。係啊，咁我都覺得係，原來係我自己即係係咪真定假嘅咧？我自己學翻嚟嘅，原來真係有存在㗎，唔係傳說㗎，原來係真㗎。係啦，因為我都問我啲朋友，喂，點解我會好留意呢個420咧？因為我嗰日去揾朋友，咁我記得我讀書嗰時咧，我呢個朋友去嗰間門牌420嘅，咁我去揾，點解去到418、419，跟住跳咗去421咧？421係。咁我就揾，原來冇420㗎，然後佢係嗰間叫429A 咁樣㗎。係啊，我覺得好笑咯，都係。哇！咁我想問下咧，嗱，可唔可以即係俾少少 tips 大家啦？咁如果去酒店，如果唔想遇到啲唔好嘅靈體咁樣啦，有冇啲咩號碼介紹俾大家唔好揀咁樣啊？其實你有得你揀咁樣，我覺得冇得你揀，除非你夾硬挑剔咯。係啊。如果即係嗱，我即係有。我哋知道呢套嘢嘛，泰國數字玄學，咁即係聽眾咁可能即係留意開我哋嘅動向噶啦，都想知道有啲咩號碼咁係喂，如果去住呢間好似可能啦303啊嘛，303即係假如喂有機會揦嘢喎呢間，有機會0301呢啲咯，即係0301呢啲嘅。0301係啦，即係主要係啲即係可能你見到即係我自己見到01啊03呢啲咧，我就真係拗爆頭，我真係唔係好想入去。係，硬係會有啲嘢咧，一定會挑剔，但係我換唔到房，冇辦法，今次所以要住呢一間房。係嗱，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啦，03啦，04啦，係嘛？01030103啦，咁就係即係比較容易惹到呢啲靈體入嚟咁樣咧。同埋尾房啦，最緊要係尾房係啦。喂，講下尾房啊，如果嗱真係萬一偏咗入去尾房，咁我哋最基本嘅禮貌梗係要敲門啦。咁敲門啦，嗱，唔係淨係入嗰下喎，係你每一次，我教大家，你每一次出入呢間酒店房咧，你每一次入翻房之前，你都要敲。你無論大聲都好，都一定要敲。我已經教到我身邊啲人咧，佢哋已經跟住我傻嘅，因為每次入房，啵，人哋隔離都唔知發生咩事。係啦，因為我哋係越大聲就話俾人聽，我翻嚟啦，你要交翻個場俾我啦。係啦。係啊，咁所以咧，即係嗱，我哋知道嘅有啲酒店咧，佢哋有啲房咧係空咗出嚟。咁點解咧？其實啲職員係知道嘅，因為有機會係就係俾啲靈體去住啊。咁但係呢啲嘢梗係唔會問啦，即係有時啲人好即係又唔係話蠢嘅，但係佢哋想知道個真相。喂，因為佢哋瀨咗嘢之後咧，就走去問酒店啲職員話：喂，上面呢間房係咪真係有嘢嘅咧？咁職員係唔會答你嘅。咁
點解大家都知啦？咁你答咗仲邊人嚟住啫？咁佢哋梗係話唔知㗎啦咁樣。咁但係呢個呢係行內嘅即係少少 tips，咁俾大家分享下。大家如果下次去住酒店嘅，咁啊留意下01、03呢幾間房同埋一啲尾房呢，即係如果可以嘅就唔好住呢啲房啦。咁啊即係盡量避免一啲邪靈入侵咁樣。係啦，咁啊好啦，今次就分享住咁多俾大家先。咁啊留翻下次再分享少少泰國嘅資訊俾大家。好，下次翻嚟再講過，拜拜。拜拜。